一段片咧就想同同學講下咧，就第一二課咧，其實有啲乜嘢係即係卷二會考啦。咁其實第一二課咧，你可以話係一個嘅 basic concept 啦，economics 嘅 basic concept。咁啊，主要因為有一個 scarcity 稀少性，所以就會有一個經濟學咁啊，有一啲經濟學嘅概念啊走咗出嚟，就同個 scarcity 有關嘅。咁啊，第一個啦，其實佢一定會問啦，基本上近乎年年都問，就係個 opportunity cost 啦。咁啊，所以呢一度咧，咁啊，同學你一定要識啦。咁啊，簡單啲講，佢就分咗做兩類嘅，一類就有三個 option 俾同學啦。咁啊，第二類就係要用嗰個 opportunity cost 就等於 monetary cost 加翻 non-monetary cost 啦。咁啊，通常係依兩類嘅。咁啊另外就叫同學去用嗰個 interest 個 definition 啦。咁當然，如果我冇記錯，好似2025就出過嘅。咁但係佢出過其中一個啫，咁有機會出第二個嘅。咁當然佢2025出過，佢出嘅機會2026其實就相對就可能比較少啦。咁有機會成本底下咧，咁啊自然就有一啲嘅 goods 就叫做 economic goods， 咁啊有機會成本啦，需要 scarce resources to produce 啦。咁啊有啲就冇嘅，咁啊嗰啲就叫 free good 啦。咁因為個稀少性嘅問題啦，亦都導致有一個基本嘅三個問題 ：what to produce、how to produce 同 for whom to produce。咁而解決呢個三個問題咧，就應該有唔同機制，譬如市場機制啊。咁但係嗰啲市場機制嘅經濟咧，其實就好少喺卷二咯問嘅。咁反而係個 private property rights 啊。咁換句話嚟講咧，其實有主要你見到係即係有五樣嘢啦。如果第一二課咁啊喺個卷二嗰度會出嘅。咁我哋仔細啲去睇下啦。咁同學你有咩要記咧？咁個基本個定義咧 ，opportunity cost highest value option that forgone。咁啊，咩叫機會成本個意思咧？咁呢個要記啦。咁雖然而家就比較少即係去寫嘅。咁啊，頭先亦都有講到啦，譬如個 full cost 啦，即係包括 monetary cost 同 non-monetary cost。咁呢條式要記啦。咁但係你用嘅時候咧，你就首先咧記得就分析咗。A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左邊呢嚿 monetary cost 嘅轉變，咁啊再分析咧個 non-monetary cost 嘅轉變啊。咁啊第三步就你比較下啦。咁啊當然 A 嘅升幅啦，我假設 A 係升嘅，而 B 係跌嘅。如果個升幅大過跌幅，咁個 OC 咧就會上升嘅。咁你千祈唔好咧，就兩嚿一齊講佢個總成本係多樣少咗。因為佢呢條式係有兩個 components， 咁所以你應該將逐個 components 咧去到分析嘅。咁啊比較經典嘅就2023年第11條啦，咁啊同大家去睇下嘅。咁2023年11條咧，咁佢話有啲 fans 啊就投訴買唔到飛，咁咧就有個家庭主婦就排咗好耐隊啦，10個鐘嘅，佢話排咗，最尾都買到。咁啊叫你 refer to 個 interview 啦，咁叫你解釋嗰個用 opportunity cost 去解釋嘅。咁啊點解佢選擇買呢一個嘅concert ticket 咧 at the official ticketing office 啦 ，instead of buying from Tiles， 即係唔去黃牛嗰度買。咁啊喺一個嘅正當渠道啦。咁咧頭先都講過，你就逐個 cost 去分析。咁如果佢喺正當渠道賣嗰個嘅費用啦，就一定係平啲嘅，係咪？咁所以咧佢呢一度都會講嘅。咁個 additional time cost，additional time cost of buying from town 啦。咁咧就呢一個嗱，咁啊你睇下啦 ，choose to buy the concert ticket at the official ticketing office。咁咧就嗱，咁啊你個對象應該係個即係正當渠道買啦。咁所以呢一度就應該慳翻嗰個嘅喺黃牛度買嘅費用啦。咁但係
係嘛？個 monetary cost 咁你見到個 monetary cost 咧，其實係跌咗嘅，係 official channel。咁而個 non-monetary cost 啊，咁其實係升咗嘅，嗰個就10個鐘啊。咁點解佢會喺嗰個嘅正當渠道買咧？因為嗰個嘅 monetary cost 咧，其實就會慳得多啲啦，個跌幅大過個升幅。咁所以咧就佢咪喺嗰個正當渠道嗰度買咯嚇。咁呢一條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呢一條息咧，你應該點啊？將個 monetary cost 分析一次，non-monetary cost 又分析一次，睇下佢嘅變化，然後比較下佢兩者嘅變化，最後得出個嗰個嘅 opportunity cost 係升抑或跌嘅，係咪？咁呢度就應該跌啦，係咪？如果2023就 OC 就應該跌啦，咁啊，所以嗱，你留意條息其實就咁樣用啦，咁咧就嗱，另外有條咧2019咧，咁啊同學都可以睇下嘅，因為咧佢個 monetary cost 點樣嚟咧？佢就 based on 呢個 demand and supply model 去到推論個 monetary cost 嘅，咁呢個就有少少 cost topic 啦，咁所以可以睇一睇嘅，咁啊亦都有機會 DSE 翻炒翻啲demand supply model 加埋呢一個嘅 monetary cost 係咪？咁嚟睇一睇呢條啦。咁咧就嗱，佢話有個國家就考慮緊咧，就即係買一啲樓啦，去到重建咁樣啦嚇。呢個 reclamation 應該係重建啦，重建嘅重建之後就起樓咁樣啦嚇。咁咧就嗱，佢問你個 opportunity cost 有冇變啊？咁其實都係用嗰個公式嘅啫。個 opportunity cost 等於 monetary cost 加翻個 non-monetary cost。咁如果佢最高嗰個嘅限制就2層嘅話，咁對個成本有冇影響咧？咁啊冇嘅，咁啊淨係影響個價值嘅啫，個機會成本冇影響。咁啊淨係影響佢重建嗰個嘅價值嘅啫嚇。咁啊冇影響佢嘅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gone 啦，咁啊冇影響佢嘅機會成本啦。咁啊寫翻個定義啦，佢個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gone 嘅 value 咧就冇變到。咁咧 B 一度咧，嗱你留意下 shortage， 其實 shortage 喺邊度講過啊？其實就喺個 demand supply model 嘛，係。咁啊當然佢呢度用個 demand supply model 嘅 shortage。咁如果你闊少少諗，其實佢都可以用個 demand supply 嘅 demand 去到解釋個成本上升都得嘅喎，係咪？即係可以咁樣用都得嘅喎，係咪？咁佢都係個 demand supply model 嘅嘢啫嘛。咁咧嗱，佢政府咧就需要花費額外嘅錢啦，因為短缺，咁佢要花費額外嘅錢咧去買呢啲咁嘅 raw materials。咁有短缺，個價錢自然升啦。係咪？咁佢就算個價錢唔升，可能佢都要多啲時間，花多啲時間去揾，咁佢 full cost 都會升嘅喎，係咪？咁呢度就你見到咧，其實佢係可以將個 demand supply model 再融入去嗰個 opportunity cost 嗰度嘅。咁呢度就睇一睇同學啦嚇。咁啊，另外一個 opportunity cost 成日問嘅，咁啊就係有幾個 option 俾你。咁咧就你問你個機會成本有冇變啊？咁當然有啲同學你可能睇晒成個 case 咧，但係佢真正有用咧，其實得2點嘅啫嚇。好老實講啊，咁當然就我哋係濃縮咗啦。咁所以你用嘅時候，你就要諗下係講緊啲咩情景。嗱，我假設佢揀咗第一個 option 啦，咁當然佢可以揀第二個 option 嘅，揀第三個 option 都得嘅。咁你睇清楚題目咯，係咪？咁啊唔好以為佢一定係揀第一個 option， 可以揀第二，可以揀第三。咁真係有用嘅係乜嘢咧？咁通常佢會有個 case 嘅，佢就話俾你知，嗱而家有啲嘢發生咗啦，咁咧就問你個機會成本有冇變。咁咧如果嗰個 event 咧係淨係影響啦，淨係得唔得？咁可以超過一個嘅。咁啊2017年嗰條咧就一個 event 影響2個 option。咁如果佢淨係得第一個 option， 即係你揀個 option， 咁如果你係揀第二個嘅，如果題目要求係揀第二個，而第二個 option 嘅價值變咧，咁你記住要識得咁樣轉喎。如果唔識咁樣轉，你又唔係好明佢呢度講緊乜嘅咯。嗱，而家個情景就係佢揀咗第一個，
咁而家第一個嘅價值，因為有啲事件令佢嗰個 value 升咗，咁淨係得個 chosen option 嘅 value 升咗，嗰個機會成本就冇變啦。咁當然係嘛，即係頭先你都見到嗰條呢度最好寫翻咩啊？highest value option forgone 啦，應該寫翻 the value， 即係原來可能佢會咁用嘅 the value of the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gone 啦。咁即係個定義咧，用翻係咪嗰個最高價值嗰個最高放棄最高價值放棄嘅選項之中最高價值嘅選項啦，個價值係冇變到嘅啊。咁留意咧，呢個 point 係成日用嘅。頭先嗰條即係土地從填海定點樣啦，係嘛？咁嗰條其實都係用呢個 point 嘅。咁你留意喎咁2019呢條係咪？咁其實佢都係用呢個 point 嘅，係嘛？咁因為影響咗個選項價值，咁所以就冇變。咁所以你發覺呢一個 point 咧，其實就會用到嘅。咁第二個咩 point 會用咧？就係咧，假設其他 option 變啦，咁呢度唔一定第二嘅，咁可以第三啊，第三就得啊，係咪？咁可能唔係減少，可能增加。咁你睇情況去用啦。咁如果因為佢排咗個次序啦嘛，咁第二個選項個價值係第二高啊嘛。如果第二個選項嘅價值係跌咗嘅時候咧，咁個機會成本一定跌啦。咁但係同學留意，咁記住咧，你要講多句嘅就係咧，直情個機會成本連個 option 都轉咗。咁如果第三個嘅選項嘅價值咧，而家係高過第二個，咁呢個又係會成日用到咯。咁當然你用嘅時候，你睇清楚究竟講緊第二定第三。咁如果最初係揀第二嘅，最初係揀第三嘅，咁呢啲1、2、3嗰啲你就自己識轉啦。咁呢度就最經典嘅就一定係2017 Q1 嗰條。咁所以同學你可以睇睇嘅，呢條就一個選項一個 event 影響兩個選項。咁咧嗱，呢條啦就2017啦。咁咧就通常咧唔知同學有冇發覺揾工嘅通常係揾工嘅，即係3個選項 career。就算佢唔係3個選項，如果揾工咧嘅話咧，你都可以諗下係咪問緊即係3個揀1個呢啲咁嘅情景嘅通常係揾工嘅呢3個選項。咁有1、2、3啦咁咧就佢話可以喺南韓嗰度做嘢，佢可以係去本地公司唔使加班嘅。咁第三就留翻喺而家呢間公司嗰度做咁樣啦咁問你啦，嗱佢係揀第二個嘅今次。同學留意，佢唔一定係揀第一個嘅，可以係揀第二個。第二個揀咗就唔會變噶啦。咁同學留意，第二個揀咗會唔會變翻做第一、第三個啊？係唔會嘅。咁同學要清楚。而家揀咗第二個，咁問佢嗰個機會成本咧有冇變喎？係咪係必然？通常佢呢啲題目咧一定係包括必然嘅，所以你要考慮佢個邏輯嘅一個因素嘅。咁 A 嗰個啦，如果有軍事威嚇喺北韓嗰度，咁咧就會唔會令佢嘅機會成本必定係不變咧？而家佢揀咗2，咁而家佢南韓啊嘛，呢度好明顯係南韓啦。咁即係佢嘅 value 咧係會跌咗嘅。咁所以就答案 low 啦。咁你講清楚啦，你一係就話佢個機會成本係轉變，一係你話 low 啦咁你最緊要表達清楚啦。而家係咪保持不變？咁所以你記住佢個問題係咁嘅，唔係話你變唔變佢係話係咪保持不變？咁因為個 value 咧，你留意唔好留意個字係 value of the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gone job 咁樣啦咁咧就因為佢最高價值個選項就跌咗咁樣啦。咁同學就即係用下呢一句啦。咁可能唔好用個 opportunity cost，用下 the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gone job 咁樣啦咁寫翻 value 咁樣啦。咁咧就B 嗰個咧就最乞人憎嘅呢個就最陰嘅佢話佢中意享受一啲一個嘅 leisure time。咁正常計佢話唔使 overtime， 呢個 value 咪跌咯。係咪？咁咪冇影響咯。咁問題就係佢個邏輯字眼啦。個 first option 係咪可以享受 leisure time先？係咪？如果係嘅，其實佢個value
升啦，唔好意思，如果佢係都係可以享受個leisure time 嘅，咁第一個 option 個 value 咪係升咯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就係咧佢話 low 啦，係嘛？呢個都係 low 啦，因為喺 South Korea 啦，可能嗱佢會長嘅，咁我覺得短啦，係咪先嚇？佢話可能好長嘅，咁所以個第一個 option 咧就變得更加唔可靠啦咁當然你可以話個 value 係升咗都得嘅，佢話 necessarily 啫嘛，咁佢如果個邏輯嘅關係佢升咗，咁都係變㗎，都係升㗎個機會成本。甚或嘅，你話 stay in the current firm， 咁原來係需要 overtime 嘅，唔需要 overtime 嘅原來呢個，咁可能而家呢個 firm 咁個價值都會升嘅喎，係咪？咁所以咧呢條就咁同學留意啦，即係佢最 fit 嘅地方就係可能一個 event 影響幾個 option， 特別係 necessarily 呢啲問題咧，咁同學要留意啦。嗱咁機會成本講完咯喎，咁咧其實 economic goods 咧。咁絕大部分咧，其實佢都係 economic good 而唔係 free good。通常嘅問題咧，就問你佢係咪 free good 啦咁樣啦，係咪先？咁其實呢啲背嘅啫。咁我呢度唔詳細講啦。你背下 scarce resources to produce 啦，more of it is preferred。咁背下呢啲字咁樣啦。咁多數嘅答案就low 啦 ，not a free good 咁樣啦。咁當然你睇清個題目啦，會唔會突然間陰你有個 case 原來係真係 free good 嚟嘅？咁但係嗰個現實就好少嘅所以你同我留意下啦。咁我呢度啲題目我唔特別睇啦。positive statement、normative statement 啦，其實就背下呢啲啦。refutable by fact 啦，involve value judgment 啦。咁當然如果佢考得深啲嘅，咁通常就如果有個 should 啦，咁就會係 normative statement 啦，係咪？咁深啲嘅，可能佢俾個價值觀嘅字眼你。咁你冇懷疑原來係個 normative statement 嘅，譬如我呢度有一條啦，當然未必係個 DSE 嘅題目嚟嘅。譬如呢條第3條，呢條咧係 normative statement 喎，點解啊？唔公平嘅，唔公平價值嘅嘛，推翻唔到嘅。咁點樣叫公平？點樣叫唔公平？係咪價值觀嚟嘅？可能唔同人嘅諗法係唔同嘅。咁可能未必俾個述嘅，咁可能俾啲價值觀咁同學去分咁樣啦。如果有個價值觀就一定係 normative statement 嚟嘅。跟住就three basic economic question 咧 problem 啦，冇事應該係 problem 嘅 three basic economic problems 啦。咁咧就咩 what to produce 啊 ，how to produce 啊，for whom to produce 啊。咁同學就你記一記啦。咁how to produce 咧？你一提一提佢個生產方法有冇變動咁如果係 what to produce 應該係個數量啊、種類或者質素方面變咗，咁what to produce。咁放 whom to produce 唔同人啦，俾咗。咁呢問題咧，佢通常最 fit 嘅就係咧，你唔知係邊一個問題啊？因為呢個 three basic economic problem 咧，其實係所有任何事情都會發生噶嘛。咁但係個題目究竟你要我答邊一個咧？咁同學你記住個重點咧，係你可唔可以講到個 change 睇唔睇到佢有嘢轉變？咁我有條就簡單少少啦，咁都同同學去睇下啦。咁譬如第4條嘅，咁呢個就 school canteen 啦。佢話 stop selling fried rice 唔賣炒飯。咁有轉變嘅咯喎，原本係點啊？原本係賣炒飯，係個轉變係1原本賣炒飯，而家係點啊？2唔賣喎，係嘛？原本有嘅，而家就點啊？唔賣啦，not selling，係有轉變。咁而家個類型就轉變咗咯，咁所以呢個就 what to produce， 因為就佢嘅類型轉變咗啦，係咪個類型轉變咗。咁第二就有一啲即係機啦，就買一啲 wraps 啊，即係一啲類似啲水餃皮包住啲菜啊肉啊啲啦咁咧就唔用員工啦，係咪？唔用員工就用 vending machine。咁呢個就 how to produce 因為我哋都係發覺有個轉變嘅，一個就由一個員工去到一個機器，係咪？咁當你睇嘅時候咧，你最緊要諗下係有冇個轉變喺度。咁當然我呢條就唔係好難嘅。咁 for whom to produce 就唔關事啦，因為咧有冇睇到
由唔同嘅學生先可以享受呢？會唔會係低 form 就唔俾買，淨係高 form 先俾買呢？咁呢度冇講過嘛，咁所以就 for whom to produce 就唔關事嘅。咁啊，你留意啦，即係嗰啲 key point 係咩？method of production 或者簡單啲 production method 啦，或者係個 types of goods 咁樣啦。咁呢啲就啲keywords 啦。咁啊，你再解一解啦，究竟係咩生產方法，係啲咩 goods 嚟嘅？咁啊，上邊都有噶啦，嗰個例子咁啊，照抄翻落去嘅啫嘛。咁咧嗱，最後一樣嘢啦，應該最後兩樣嘢啦嚇。咁咧就private property rights 啦，咁我定義咧 exclusive use right 啦，exclusive income right 啦，transfer rights 啦。咁啊，大家背下啦。咁啊，另外通常佢呢一度咧，其實以前 A level 咧，佢會問埋呢啲私有產權個價格點變嘅。咁你要點樣解釋咧？原來都可以用個 demand supply model 喎，因為 demand supply model 係可以解釋個價格轉變嘅嘛。咁咧嗱，你睇睇2013-2A 嗰條啦。咁其實佢第二 part 咧，咁啊前邊係乜嘢嘅 property right is weakened，咁我哋唔睇啦。咁咧就比較喺同類型嘅物業，咁有冇呢個轉售限制嘅？咁啊問下你依一類物業啦，喺個政策之下會高咗定低咗？咁呢個政策就係只可以賣俾依類物業，只可以賣俾香港人嘅。咁個價錢低咗嘅，咁個原因咁同我哋睇睇啦，就係個 demand 低咗，少咗買家買家少咗個 factors，demand factor， 跟住就講個 demand 跌，咁啊都可以用呢個 model 去解釋嘅。咁所以呢度咧都提同學啦，其實就第一二課咧都可以原來同個 demand supply model 咧擸埋一齊嘅。咁啊，最尾咧個 interest 咧，咁咧就個定義啦，就對 borrower 嚟講就 opportunity cost of early availability of resources 咧，to the lender the compensation of using resources later。咁一個就機會成本，一個就補償，咁都係啦，唔好背漏咗呢啲字啦。咁啊，當然講 DSE 就可能出嗰啲簡單啲嘅。咁啊，我呢度咧就有一條咧就會係即係冇咁直接嘅。例如有啲乜嘢可以係同個 interest 有關，冇咁直接咧，就係咧預繳啊！留意咧一個預繳咧，譬如佢買10 set 嘅 coupon 係400蚊，咁預繳咗喎，咁啊10 set 通常平啲啦，400蚊係咪？原本45蚊 set，而家10 set 400蚊，咁咧就而家預繳咗喎，好似平咗係咪嚇？咁其實每一張平5蚊，依個你都可以當係 interest 喎。點解啊？因為就係個買家買啲 coupon，即係普通顧客就借咗啲錢咧，俾嗰個 office shop 喎。其實你都可以話係個 interest 嚟個2蚊，係咪？咁所以咧，如果間接啲，會唔會可以出到咧？就係一個預繳嘅情況咧，去出個 interest，其實有可能嘅喎，係咪？咁咧就嗱，顧客就變咗佢個債主啦。呢度同學你要留意啦，因為邊個俾錢啊？邊個攞錢，邊個俾錢啊？係個客人俾錢啊嘛，所以咧你就話翻對佢嚟講係個補償嘅。對個 coffee shop 嚟講，佢係間接問咗個客借錢啦，所以就個機會成本嚟嘅。咁啊都睇同學啦。咁啊嗱，呢段片我哋就溫咗就第一二課噶啦。咁啊講到呢度啦，呢段片。